咁佢做翻呢個位置咧都係比較深杯高少少嘅。如果你哋心口冇咩肉地嘅朋友仔咧，你哋會好中意呢個款，因為佢咧着落去呢個厚墊咧就唔會話太厚身之餘咧，佢個杯位淺啲，咁你哋唔驚話着嘅時候呢個位會離罩好嘛？咁佢呢一個咧摺埋咧係超級薄，勁軟身，摺到咧好似冇嘢咁樣噶。我想見唔見到？我都係其中一個好中意呢個背心型嘅用家。呢一個咧都係一樣啦，頭先咁樣講啦，背心型，咁佢呢個咧係一個 lace， 入邊咧仲做翻一個網布高身啲嘅，咁佢係做翻薄杯啦。咁我揸俾大家睇，佢做翻薄杯啦。雖然係咁樣，但係佢着上去係唔會透點嘅，大家睇到啦。咁平時一般嘅胸圍咧，前面呢度咧有個 V 位啦，兩邊咧都係好似平時胸型咁樣一個 V 位，係咪？佢專登做咗呢個位咧，縫位啱啱遮住你心口呢個胸線嘅位置啊，所以咧你會見到着出嚟嘅時候咧，特別你哋去做運動嘅時候咧，你哋會覺得咧冇咁尷尬啊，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啱啱咧遮到呢一個胸線嘅位置。嗱，呢個咧6770咧係超多客人中意噶啦，好感謝你哋。6770咧分咗36到44碼，咁佢做翻呢個絹面嘅質地啦，咁係勁薄軟骨嚟噶啦，好多客人中意佢着落去嘅時候超舒服，包覆感係勁多。嗱，呢一個咧叫做6770，有呢個叫米色啦、黑色同埋有呢一個咧灰色嘅3個顏色啦。咁佢後面咧呢個都係做翻咧唔扣個背扣噶，同埋夏天呢啲着咧係超級爽，因為全部都係網面設計噶啦。今日第一款新款，首先介紹呢個兔仔耳款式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叫做7207，咁佢總共係有2個顏色噶，有呢個米色同埋有呢個綠色啊吓。咁佢咧係入邊咧做翻呢個兔仔耳嘅杯位啊，拆一個俾大家望下噶啦。咁佢咧呢一個咧係分咗34到40 size 嘅，34到40 size。咁大家咧可以望翻啦，呢一個咧係做翻超滑超軟熟嘅 lace 杯位啦。咁佢做翻呢個位置咧都係比較深杯高少少嘅。咁大家可以望下菲菲示範俾大家望下啦。嗱，大家而家見到咧，菲菲着緊呢一個咧就係34碼 size 啦。咁佢做翻呢2個兔仔耳嘅杯位置噶啦，個布料超薄，夏天料。咁背脊咧都係網型嘅設計噶啦 ，size 非常好，貼胸感非常之好。咁大家咧如果心口咧比較冇乜肉地或者係細 size 嘅咧，可以留意翻。好啦，跟住另外咧，我而家咧平時我着42啊嘛，咁我後面咧加咗背扣，咁我都想俾大家睇下有肉地着出嚟咩感覺噶啦。咁我而家着緊呢一個咧就係着緊40碼，不過我加咗個排扣啊，咁所以咧我而家就着到呢一個碼。咁佢包嘅位置都夠深嘅，都係高身，所以就算如果平時你哋咧即係跟明明着開 size 嘅咧，呢個40碼你加個背扣都會着得到。個款就係7206，都係咧貨一啲細杯型人士可以穿着嘅。咁呢個7206嘅 size 咧都係由34至到40。